即係甚至今日咧都好難揾到個咁嘅死。我係好啦，我哋好，你怕？下次再見你，你就係思成嘅人。你要叫我梁夫人，所以都冇再寄信俾我。走啦。思想裏面去努力去到揾呢一樣嘢，咁甚至我覺得佢揾嗰個力氣同埋嗰個勇氣咧，係我哋今日嘅香港人或者係全世界人啦，今日嘅人都未必有，所以我就我太太做最合適不過。你話點啊？中國需要新思想，需要進步，點解女人唔可以做正室人？呢場婚事係識知佢幾經辛苦先求得我爹肯手㗎。外夫大，你知㗎，佢睇人方便不方？同埋一齊咁佢直播，我就陪住佢，對住嗰4面長眼髮嘅。冇其他啦，一個口信都冇。冇。你有冇睇過啊？關於啲咩㗎？你話好高興先。Nice to meet you. Nice to meet you. 我自己見到呢個角色嘅時候，都覺得哇，呢個好多情喎。咁但係咧，後尾差1個月就生相。佢走咗啦。邊個？價錢分雅㗎，反而做人妻子嘅更加一生嘅。追求嗰個信仰就係戀愛、自由同埋美。